我係咪要死啦？咁我就開始喺啲 WhatsApp 同啲朋友講話燒到嚟啦，頂唔住啦，保重。咁亦都有打電話俾公司就我可能翻唔到嚟啦，翻唔到工唔使揾我啊咁樣。咁有啲朋友我都同佢講我話幫我照顧啲仔女啦咁。我住喺 F 座雲昌閣嘅，咁據我所知係第一座起火嘅嗰棟。咁我當時喺屋企瞓緊覺，休息緊。咁我太太打電話俾我，同我講話喂，火燭啊，走啦！我記得當時係3:02分，當時得我一個。我太太喺附近翻工，咁我小朋友就翻緊學。我淨係覺得眼前一黑，同埋啲煙係衝埋，總之個感覺好快就會恐懼啊！就恐懼嗰下就，哇！由細到大都未見過咁嘅畫面，即刻閂翻門。咁呢個係第一次嘗試，第一次開門。我聽到門口有人呼叫，但係我記唔翻佢個呼叫內容係救命定係乜嘢，總之係一個呼叫聲。咁我就攞起條毛巾，即刻揞住個嘴就打開門衝咗出去。咁我都閂咗門嘅，因為我好驚啲煙入咗去。過嚟啊，過嚟啊咁樣。咁大家我諗雙方都係憑住嗰個聲去知道大家個位置喺邊度。咁我就一路摸住個牆去喺度喐。咁好彩，好快我就摸到有人，咁就拉佢過嚟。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嗱，依家個火咁犀利啦，我哋得2個 option， 一係就衝出去逃生門，因為我個單位咧一打開門，正就係逃生門嚟嘅。咁如果我哋閉氣或者揞住毛巾衝落去咧，唔使1分鐘時間嘅啫，我哋忍得到1分鐘，我哋就走得到。第二個 option 就係，因為我哋就跳窗，呢度係2樓啫，即係你寧願跌斷腳或者點樣，定係你燒死，我哋2個 option 嘅啫。咁我跟手就打電話俾我太太，我就話喂，如果我跑落去 lobby， 我走唔走到啊？咁我太太就話lobby 已經淪陷啊，據佢所知已經係着晒火㗎啦。我望到個窗下邊有消防員，我見到消防員嚟，咁我就嘗試喺窗嗰度揮手或者去做一啲動作，咁但係一路都見唔到。咁直到有一刻就係我見到個房嘅窗，點解着晒火啦出邊？你睇嗰張相，佢個房入邊好多床單、好多衣物。如果個火一搶入嚟，基本上就一辣就轟。途中消防員有試過用雲梯，我見到佢用雲梯上嚟嘅，跟住我哋有打開窗溝通嘅。咁佢話埋唔到嚟啦，個棚架頂住咗，個雲梯到唔到你哋嗰度。直到去5點鐘嘅時候，消防員突然間再用雲梯，話我依家要救你哋，有冇人喺度？有冇人喺度？我哋即刻開窗，喺度。成功上咗雲梯，咁上到雲梯嗰下，消防員叫我踎低，攬住自己個頭，因為隨時有嘢跌落嚟嘅。佢不停向我淋好多嘅水，嗰刻我覺得好冰凍，成個人濕晒，濕到淋，底褲都濕埋，好凍，好似明明大火㗎，點解落大雨嘅？點解濕晒嘅？覺得好凍，落到地面未啊？好驚啊！咁換晒衫就去返麥當勞嗰度。咁我老婆就
應該係傷心過度啦，都冇表情啦，冇乜反應啦。咁我個女就第一時間跑埋嚟就攬住我就話：爸爸唔使死，爸爸冇死。好多人同我講就話：人冇事就得啦，人冇事最緊要啦。係我認同啊。人冇事之後，人要繼續生活㗎嘛。我冇晒啲嘢，我用乜嘢生活啊？就會諗呢啲問題。我就係知道唔俾錢我就會收律師信，唔俾錢就釘契。俾錢就想快啲進行完成啦，唔好阻住個住戶啦咁樣。咁最後個結果係咁。